歡迎大家咧又嚟到咧車心 U 嘅 channel。今日我咧就唔會係整短片，即係整手工。咁你知道我成日整手工啊？我今日咧就要講我咧點樣嘅。其實咧我咧就係會用一部機嚟影我點整手工，跟住我係用呢部機嚟影嘅。咁咧你知唔知道咧？而家咧有個咧叫新魚咧，新魚咧佢叫阿一把，咁咧佢都 YouTuber 嘅，佢有個新嘅影片，佢喺飛船樂園嗰度玩啦，咁都有啲係學嘢嘅，咁你可以睇下嘅，佢係啱琴日落完，我而家咧就會講緊咧飛船樂園會點樣。咁我講啦，其實飛船樂園咧好好玩嘅，但係之後大家如果都想去都可以。咁咧我哋咧喺飛船樂園好多嘢玩，雖然咧佢有個馬戲團咧係咁阻住晒大家玩嘅時間，咁你可以唔睇嗰個馬戲團，其實好好睇，但我都錄咗少少，但唔錄，因為嘥晒啲位咁。咁好好玩，嗰啲係有啲 playgroup 咁樣，跟住食嘢嘅時候，嗰啲好味嘅，有薯條，有好多嘢食蛋。咁嗰啲嘢食都係好味嘅。飛船樂園咧，仲有咧出邊咧，佢就會有個最大嘅玩，跟住我咧就好中意。你知唔知我最中意玩嘅係乜嘢啊？喺裏邊嘅唔啱喎。冇旋轉木馬嘅喎，有冇？哦，係啱啦，就係海盜船，我最中意玩，因為佢比較高咁啊，我喺中間呢度飛落嚟，好好玩，好似打千秋咁，但係應該係最高咧，好似咁，即係嚟呢度最高。咁我就有呢個嘅人飛咁，好啊！咁我想話俾你知，飛船樂園咧就會有好多嘢玩。咁咧，佢有時咧會有啲歌唱，或者整一啲商店。我嗰時咧好凍咧嗰度，咁咧我咧就買咗件褲褸咧，好靚嘅。咁我媽媽咧都有件啦。咁其實我錄嘅時候都係我自己錄，媽媽咧都有錄嘅，但係佢咧就唔會佢唔喺 YouTube 度錄咯，即係佢會喺 Facebook 嗰度咯。咁咧佢嗰啲都好睇，我有隻係彈琴噶嘛，佢都係好似係彈琴嘅。佢哋好傻噶，我哋繼續講到啦。好，咁飛船樂園咧就隻狗煩。好啊，咁我哋繼續講飛船樂園。飛船樂園咧好多嘢好好玩嘅。咁咧，佢咧酒店咧都係好靚噶。佢酒店出邊個 lobby 咧有個好大，即係有個好靚嘅一個好似一個潛艇咁，但係裏邊咧係有得玩，跟住佢仲有嘢係俾你學習，佢可以話俾你知鯨魚係有幾大或者幾多 cm 噶嘛。咁飛船樂園咧，一個人就會有100蚊。好好玩嘅飛船樂園。咁我而家講我自己錄，我自己啲佢都係錄 YouTuber 嘅朋友啦。咁佢咧，心如咧都係錄 YouTuber 嘅。佢咧會最後尾咧成日講要 rap， 唔係佢咧會講 happy and rap， 即係佢會講日日會開心。又好運咁啦。新水官，你介紹下新水官。
個咧就係我嘅新水錶咧，喺嗰個飛船樂園度買，好靚好平嘅就係呢個幾靚。咁咧佢就會，其實飛船樂園有間鋪咧好多嘢買㗎，佢嬲又有好多嘢買嘅。咁咧我就買咗呢個新水杯，個係保暖嘅啦嚟。咁好，其實我哋其實咧嗰度咧有個係學習星球，即係我已經錄咗一個學習星球嘅喺新園嗰度。咁佢已經錄咗，我就會問佢問題，佢就會答啦。咁其實咧星球酒店咧好多人去㗎，佢其實有得玩水，但係夏天先開，好快就會夏天㗎啦，係咪啊？你知唔知幾多月啊？啱啦，係6月啦。咁夏天而家其實好似開始緊，好熱㗎啦而家。咁我學校其實咧都有錄 YouTuber 嘅幼稚園。我嗰時畢業嘅時候咧，跳海洋公園有首歌咧，而佢都係我以前咧，佢都錄咗喺 YouTuber 度。你撳咧聖彼得堂的幼稚園畢業，佢就會有㗎。咁我而家講到嚟呢度先，呢個係第一個。咁 like and subscribe and comment and I'm always happy. Bye bye.